啊，月線圖咧就絕對樂觀，周線圖咧就絕對樂觀。市場咧就買牛嘅，唔係買熊。咁啊，呢個日線圖，咁啊日線圖係一個三角形嚟嘅。咁咧係一個 deep V 上升啊。咁咧今日咧就朝頭早就彈咗上去，咁啊因為夜期上升，咁啊就高開咁樣。咁啊高開之後咧就冇急速下跌，咁啊橫行咗一陣之後就下跌，咁啊下跌到去26,000點。咁我知唔知佢彈高紅？我梗係知啦，呢個咁嘅圖點會唔賣？90%係下彈高紅嘅，話俾你聽。只有琴日就唔係彈高紅，琴日陽燭，全部都陰燭嚟嘅，有冇搞錯啊？真係，唔係彈高紅先怪啦，真係。係咪咁樣睇咧？係啊，真係咁樣睇㗎咋，純粹憑感覺㗎啫嘛。咁樣，啲人唔知嘅咩？真係有人唔知嘅喎，有人覺得會上升嘅喎，啲人唔知嘅喎。如果唔係都唔會打橫走啦。有人覺得上升㗎，知唔知啊？接貨㗎嘛，接啲咩貨？咁啊接9988嗰啲貨㗎嘛。人哋派你就接，唉真係搞笑，乜嘢都接㗎嘛，3690又接㗎嘛。啱啱講完啦，兩隻股票。仲有啲車股啊嘛，你知啦，保力 Sir 喺度講話車股達標啊嘛，今年即係嗰啲出貨量達標啊嘛，5大車股係嘛 ？OK， 我從來都唔講車股嘅，即係佢咁樣講，我一定唔講車股啦。不過咧，我就話咧，我有個紀錄係非常之勁嘅，就係講呢個1211嘅。我知道幾時升又幾時跌嘅，跟住下年之後咧，有人跟我口水尾啦就，即係點樣升點樣跌，係嘛？好犀利嘅，經典啊真係，10幾20萬都得啊嗰度，即係1211一升一跌好似，一跌一升定一升一跌好似。咁啊，車股就已經唔係而家所見到嘅嘢嚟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咁啊，全球嘅車股係飽和嘅，一定係㗎啦。咁日本嘅汽車好似係佔優㗎嘛，而家好似係喺歐洲同埋美國佔優㗎嘛，而家唔係中國汽車啊嘛。其實仲有一個問題嘅，開始咧人咧開始驗車啊！咩叫驗車咧？即係中國汽車有咩問題？嗱，我自己親身睇到咧，有人嚟撞車之後咧，成架電動車都着火嘅。我親身睇到嘅，我見到人哋撞咗架電動車，嗰架電動車全部着火嘅，好犀利㗎。但係咧，我以前咧喺我嘅腦海裏面咧，撞車咧係唔會着火嘅，即係汽油咧係唔會着火，好難度着火嘅，要改裝架車先可以着火嘅。即係又講翻一單嘢，有個人改裝車改到薄咗，跟住一撞埋車，成架車着火咁啊，走唔甩啊嘛！呢啲事啊嘛，而家嗰啲電動車全部都着火㗎，一撞就着火㗎，你唔好以為有事啊，佢成架車燒㗎，即係講真係一樣，根本就一啲都唔安全啊！話俾你聽，不過話俾你聽就係咁㗎，真係。我親眼見一架電動車撞埋去，唔夠10分鐘就着火，着火好犀利嗰種嚟嘅喎，係成架車燒到成爛晒㗎，成個架咁樣嘅喎，好搞笑，好離譜嘅真係，即係唔係幾夠膽買呢個即係電動車。咁咧就而家個市場點樣咁樣冇乜問題啦。喺個 range 度咯，喺個 range 嗰度做咯，26,000點上下咯，上下150點咯，即係上150點，下150點咯。即係如果跌穿26,000點嘅，咁啊應該係正常啦。佢咁樣做嘅話，應該係25，即係我都應該咁樣啦，唔使諗啦。呢個區間嘅應該係正確嚟講係呢個區間，因為佢今日試呢個26150
即係假穿回落啊嘛，所以咧佢個高位低咗嘅，其實個高位低咗嘅，唔係高咗嘅，係啊，高少少啦，26250，其實都應該係26150，26150啱啲，即係多餘嘅，多過100點。咁咧就市場咧就試咗個高位啦，簡單嚟講26250啦，個低位就一定係25850啦。咁而家喺一個叫做大位嗰度定低啦，啲所謂。咁呢個圖最大嘅特點係乜嘢？係一個下跌木箱嚟嘅，係一個下跌木箱嚟。咁啊，中線位咧應該喺呢度，個中線位應該喺呢度。咁樣下跌唔上，即係你睇圖啊嘛，你冇乜問題㗎，你照住個 logic 去做啫嘛，照住個 logic 係邏輯，照住邏輯嚟做啫嘛。即係簡單嚟講，你睇到10支竹嘅，你咪畫個下跌木箱出嚟，5支竹都係下跌木箱嚟㗎嘛。咁啊，如果10支竹嘅話，你見到其實個中線位喺下面，所以咧個低位咧可以25750嘅，其實好似25700嘅，佢可以咁樣講㗎。即係你由個底部 V 型反彈，你個回調位咁可能係25700嘅，因為嗰個50-50嘅位置嚟㗎嘛。而家喺0.618個位置啊嘛，而家喺263條零咧，好似係0.618嚟㗎嘛，唔知0.809啊定係0.618，有冇係咁？咁啊，就4個鐘頭嘅 MACD 咧就牛嘅 ，RSI 都係向牛。咁啊，線圖嘅 MACD 同 RSI 咧都係向牛嘅。RSI 咧就49.14，不過爭少少。佢5天線咧係25958嚟嘅，而家高過5天線少少，25958，啊！佢跌唔穿嘅原因就係因為5天線係支撐位嚟㗎嘛。嗱，點解會喺26000點上面飄少少咁？因為佢支撐位頂住咯。呢個係5天線嚟㗎嘛，5天線嘅支撐位。咩聲咧？咁啊，大牛市先用5天線嘅啫，即係我哋唔會用10天線㗎，知唔知啊？一跳就跳到20天線㗎啦，大牛市唔會用10天線，10天線好廢嘅，話俾你聽。即係我哋通常都唔用10天線，除咗用呢個即係3條線一齊睇，10天、20天、30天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咧睇平均線咧，好多時都係睇3條線，唔使睇顏色㗎啦，睇下3條線嘅情況點樣。通常咧20天線我用紅色嘅，30天線咧用紫色嘅。咁啊，因為習慣上咧就咁樣我分別到出嚟。嗱咁咧，嗱你睇到啦，你嗰個我哋講緊嘅即係大陸人咧，佢又講緊一個叫做多頭排列咯，呢個咪叫做10天線上面、20天線中間、紅色線下面，就係多頭排列咯。咁而家佢10天線喺下面，20天線喺中間，同呢個
30天線翹埋一齊。咁啊，如果3日先線喺樓上，咁咪叫做空頭排列咯。即係未來係空頭排列咯，係咪？以3條線嚟計，未來是空頭排列。如果30天線高過20天線嘅話，多頭排列就10天、20、30，空頭排列咧就係10、30、20、10。大家咧就個標題係寫咗出嚟。